好嘅時間又嚟啦，歡迎乘搭漢寶鐵路。今日係漢寶鐵路嘅第129集，就會介紹荃景圍站。我哋而家呢，就喺呢個非常之漂亮嘅梨木樹站開始搭車啦。我哋要等大約2分鐘。往皇崗嘅列車即將到達1號月台，為保安全，請勿超越黃線。Your attention, please. The local train bound for Huanggang will soon arrive on track number 1. For your safety, please stand behind the yellow line. 請小心1號月台列車關門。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closing doors. 下一站係荃景圍，請喺左邊車門落車。乘客可在本站轉乘荃灣線。The next station is Chuen King Circuit, ST11. The doors on the left side will open. Please change here for the Chuen Wan line. 好啦，咁我哋呢就嚟到荃景圍站啦。咁荃景圍呢，就係呢個漢寶鐵路荃灣線同埋寶城鐵路新田線嘅轉乘站啦。咁所以呢，我哋見到呢呢個站嘅所有嘅設施呢，都係會用翻漢寶鐵路一貫嘅標準嘅。係啦。咁啊，3號月台就係新田線去沙頭角或皇崗。咁咧喺呢個3號月台尾嘅部分呢，有一個係由1號月台落嚟嘅電梯嘅。係啦，咁我哋轉頭先睇上面啦。我哋而家睇咗呢個下層嘅月台先。首先呢，就有一間空鋪啦，之後呢度有牌寫住荃灣線出口同埋列車去4號月台。咁啊，然後呢，就係呢個13號店22M 鐵路模型店。咁呢，有個 counter 收錢啦，之後呢度呢，就有2架 E44嘅東鐵線黃頭嘅。咁啊，前面呢一間商店呢，就係我哋嘅14號店啦，就係72。咁啊，無人商店啦，個貨架就大咗少少啦，咁所以咧就有啲閉路電視喺度影住。之後中間咧就係有一個嘅升降機，跟住咧去到隔離呢個位置咧就係 This Rise，就我哋嘅15號店。咁咧因為呢一個月台咧個定位咧係啲人咧就搭完荃灣線之後咧就喺呢個站度轉車就去新界翻屋企嘅。咁所以咧呢個站咧亦都係有配備有呢個兩餸飯俾大家喺度買完飯咧就翻屋企啦，有飯啦。有雞有牛啦，兩餸30蚊，三餸35蚊，淨餸38蚊，白飯15蚊。咁咧廚房裏邊咧就有微波爐啦、焗爐啦、爐頭啦、炸爐啦、雪櫃啦，同
埋抽油煙機啦咁樣。咁啊，再前面少少嘅部分呢，就係我哋嘅呢個扶手電梯啦，係啦。咁呢個扶手電梯呢，就係攞嚟落去4號月台嘅轉乘通道嘅。我哋轉頭睇睇。咁啊，月台頭嘅部分呢，就有一排凳俾人坐喺度等車啦，同埋中間呢，就有個路線圖嘅。咁我哋而家去到荃景圍啦，已經。咁我哋咧就先用呢個扶手電梯落去我哋嘅轉乘通道啦。嗱，呢邊咧係一個地底嘅轉乘通道啦。咁呢邊咧就係搭升降機用嘅。咁啊，本身嗰度咧就係扶手電梯嘅轉乘通道啦。嗱，呢度上去咧就係4號月台同荃灣線。咁啊，上到嚟4號月台呢邊咧，我哋先睇月台頭啦。咁喺月台頭嘅部分咧，就有個通道咧通翻去荃灣線嗰邊嘅，係啦。咁啊，出口或者荃灣線啦。咁啊，2號月台去中環，係啦。4號月台去慈雲山嘅。咁呢個站咧，呢個月台咧就俾啲人咧係喺新界啦，然後就搭到嚟呢個站之後咧，就係一係咧就喺呢個站出轉荃灣線去市區啦，或者咧喺啲人咧係會喺大窩口啊、荃灣啊呢兩個站搭到過嚟荃景圍之後咧，反向轉乘出市區咁樣嘅，係啦，或者去東北葵涌啦。所以呢個站都有一個幾大轉乘嘅功用啦。咁呢邊咧就係上樓梯，嗰邊就係扶手電梯。我哋轉頭介紹。之後呢度咧就係一個男洗手間，係啦。咁呢度有尿槽啦，同埋3個廁格。咁啊，男洗手間隔離咧就有一間嘅孔後壽司外賣店，咁啊10號店啦。咁啊好多壽司啦，有個 counter 啦。之後呢度有個員工區域，有個超大嘅雪櫃啦，同埋有個冰櫃。咁啊有閉路電視影住啦，一樣。咁中間呢度咧就係一個傷殘友善嘅洗手間，裏邊就係咁嘅。再隔離咧就係一個女廁，女廁咧就有1、2、3、4、5個廁格，同埋一排嘅洗手盆。好啦，咁之後中間呢個咧係間咗做鋪位嘅，係啦，我哋08號店就係我哋嘅寶城鐵路生物認領及旅客服務站，係啦，一樣啦，呢個每個站嘅標配啦，一樣係會有呢個生物認領嘅counter同埋員工休息室嘅部分啦。咁啊有凳坐喺度俾乘客等車。之後呢個通道咧，呢個位置就係落翻去我哋頭先嘅轉乘通道啦。咁啊一樣有掛我哋嘅國旗。呢邊咧就係出閘，咁啊去荃灣線方向轉乘。咁咧喺慈雲山方向嘅月台尾咧，呢個唔係咁多人嘅位置咧，就擺咗間銀行喺度嘅。咁啊，皇家漢堡銀行由皇家漢堡聯邦擁有，一般銀行服務嘅櫃台就喺呢邊啦。隔離咧就係櫃員機，咁櫃員機嘅配置咧就同之前梨木樹站一樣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出閘，我哋望一望荃灣線嗰邊啦。咁啊，荃灣線月台咧就喺路面嘅，係啦。咁如果要搭荃灣線嘅話咧，係要另外入閘嘅，係啦，呢個荃灣線嘅 Q train。咁所以咧，我哋見到呢度有售票機啦，係可以入去買漢堡鐵路嘅車飛啦。呢度咧有一個天橋嘅系統啦，係橫過呢個路軌去對面啦。咁呢個就係閘外通道嘅天橋嚟嘅。我哋咧就入閘望一望啦。我哋見到有個 Q train 啦，呢架。咁2號呢個咧就係荃灣線嘅終點站啦，咁所以我哋淨係得2號月台係會載客啦。咁呢邊呢個通道係咩嚟嘅咧？呢個係一個閘內通道嚟嘅。閘內通道咧，我哋用咗個非常智能嘅設計啦，就係橫過路軌嘅有得。咁係啦，如果有列車咧係會經過呢一個路軌嘅話咧，個活塞咧就會推個閘上嚟咧，就攔住啲人咧過唔到噶啦。我哋就未等到下一班，我哋就唔 demonstrate 住啦。好，咁我哋睇一睇呢個閘內商店先啦。首先咧就係有我哋嘅漢堡廚房、荃景圍店0102。咁呢度有啲貨到咗貨啦，但係未得閒收貨，所以啲紙皮箱冧住晒喺度啦。咁啊，廚房裏邊咧就係都頗大嘅，係啦，呢度有啲紙皮啦，拆咗嘅紙皮盒啦，放咗喺雪櫃頂啦。呢度係後廚嘅部分啦，洗手盤啊、洗菜啊咁樣啦。然後咧中間呢度咧就係整嘢食嘅地方，有雪櫃有垃圾桶，呢度有箱嘢應該係準備要放入雪櫃。
中間呢個夜飲位置咧就出餐落單咯。咁中間呢度咧就有少少顧客食飯嘅地方，咁然後咧就有呢個黃黑線，就係話俾大家聽咧，閘裏邊咧係唔可以飲食嘅。係啦，咁之後咧下一間鋪咧就係我哋嘅 BG Corner 便利店，係我哋嘅國家企業嚟嘅，係啦，咁啊03號店，咁啊一樣啦，有國旗啦，咁呢度有啲凍櫃啦，係啦，咁啊有嘢飲啦。咁咧我哋仲有個無人商店嘅版本咧，就叫做 BG Go 嘅。隔離嗰間鋪咧就係漢堡電訊，咁呢個就唔係國有企業嚟嘅，呢個係啦，呢個係普通一間電訊公司。咁咧呢度就有嗰啲牆啦，你買電話嗰啲牆啦，呢度咧就可以坐低搞啲電話卡嗰啲業務啦。呢度咧就係一個員工嘅房間。係啦，咁中間咧就係升降機啦，落去呢個新田線。再隔離咧亦都有商店嘅，就係我哋嘅國王餅店，係啦。呢度有幾款唔同嘅麵包啦。隔離有間鋪咧就係我哋嘅逆風速遞服務，你見到呢度有好多紙箱準備有人嚟收噶啦，呢度你真係就辦理一個寄卸或者收貨嘅手續啦，就係咁樣。呢個位置咧就係頭先喺下邊新田線上嚟月台咧坐電梯。咁我哋可以見到，我哋轉頭望一望呢個路軌佢點樣收縮啦。呢個列車而家係回廠噶啦，準備，或者咧呢個中環方向亦都有列車咧準備入站噶啦，我哋喺度望一望。見到就係咁樣啦。列車通過嘅時候咧，就暫時就會收住咗，可以。但係當咧列車咧已經係安全咁離開咗我哋呢個過路嘅範圍咧，嗰隻閘咧就會縮翻落去。呢個就係我哋個設計啦。咁嚟到1號月台啦，呢個落客月台地啦。呢個係一個閘內通道啦，所以呢邊咧就係呢站一站用嘅啦。閘內通道咧就冇商店嘅，因為呢個1號月台咧就係一係俾人走，一係俾人落去轉車嘅啫。所以我哋月台尾嘅部分咧就係有個轉車通道嘅。呢度亦都有 PRDS 啦。中間亦都有升降機啦，一樣。咁咧升降機咧，因為係要保留翻呢個閘外嘅元素啊。即係唔想大家喺新田線出閘之後，呢度新田線出咗閘之後咧，仍然要進入荃灣線嘅閘範圍。所以咧，我哋呢度咧係劃咗個閘內區域嘅，係攞嚟去出口嘅。非常之窄啊！呢個出口嚟，咁因為得一個出口嘅，所以呢個出口就冇字㗎啦。荃景圍站嘅出口就係咁啦。呢度寫住新田線啦。荃灣線要去邊咧？要喺呢度。呢度寫住中環方向。線就係呢邊搭，就係咁。我哋咧呢個咧就係荃景圍站嘅外觀啦，非常似一個輕鐵站咯，我自己覺得比較規模細啦呢個車站。就係咁。今集咧嘅介紹咧就嚟到呢度啦。未訂閱咧就記得要訂閱我 channel，follow 明太子同九龍城交通，咁就可以追蹤住最新九龍城區嘅交通資訊。我哋上一集問答環節問題咧就係我哋皇家漢堡聯邦嘅國旗究竟係由咩部分同咩意思去組成嘅？首先咧，紅色嘅外框係代表我啦，所以中間嘅紅色心都係代表我啦。上面嘅啡色咧，唔係漢堡包，係漢堡扒，係啦。一個漢堡扒咧係漢堡包嘅靈魂，所以咧就係代表我哋國家嘅核心。下邊銀色嘅部分咧就係白色純潔，就係代表我哋嘅國民。係啦，咁中間咧嘅菱形咧係一個黃色嘅菱形嚟嘅，咁就係好似一塊漢堡包入邊嘅芝士咁啦。芝士咧就會溶咗啦，所以咧就會結合唔同漢堡包嘅部分啦。即係話我哋國家嘅凝聚力啦，結合唔同嘅嘢。咁咧黃色咧亦都係代表住我哋國家嘅財富，就係咁。我哋今集問答環節嘅問題，我哋問翻啲簡單題目啦。究竟漢堡鐵路呢個名係點嚟嘅呢？知道答案嘅大家可以喺 description box 裏邊嘅 Google Form 答問題噶。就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介紹大家萬眾期待嘅錦上路站。咁我哋約定大家下次喺妥嘅時間再見。多謝乘搭漢堡鐵路，拜拜。